好，記住呢題。好，呢題咧，i 嘅9次 ，i 嘅10次，i 11次。好，留意翻一樣嘢，我哋會知道嘅係咩咧 ？i 嘅1次係 i 啦 ，i 嘅2次就係負1啦 ，i 嘅3次就係負 i，i 嘅4次就係負1，所以 i 嘅4次係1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得到呢個同呢個會抵消咗，呢個同呢個會抵消咗，所以我哋每4個 i 嘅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加埋，佢會等於0。i 嘅5次、6次、7次、8次加埋會等於0。咁所以去到9次開始啦，9到12會係0，13到16會係0，如此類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做999除4，睇下佢有幾多組啦。咁啊，4 1如4 19，4 2 18，咁我哋就撳機啦，做除數999除4，咁咧就會等於翻249又3/4。OK， 咁即係話我哋會剩翻3個，邊3個就係 i 嘅999次啦 ，i 嘅998次啦，同埋 i 嘅997次。好。咁我哋分別會等於咩咧？呢個會等於翻 i 啦，呢個會等於負1，呢個會等於負 i，所以咧加埋之後咧，答案就係 A 負1啦。